各位聽眾大家好，而家想課金支持梁錦祥工作室，請我哋飲杯茶嘅話，有個新嘅方法，大家可以出示畫面嘅 QR Code， 透過七仔、OK 便利店、百佳超市、麥當勞都可以直接課金俾我哋啦。如果你係用信用卡課金嘅，可以透過影片下方嘅連結，或者掃描 QR Code 課金，輸入信用卡資料。想請我哋飲多幾杯靚茶嘅話，仲可以選擇多啲數量嘅金額添。而其他課金嘅方法，可以瀏覽梁錦祥工作室網站。感謝各位聽眾一直以嚟嘅大力支持。歡迎大家收睇《茶博士關》第125集。咁今日當然係好多話題，其中最主要就係呢次冇話題啊。係啊，講呢個伊朗啊，而家嘅最新局勢。不過咧，呢個之前咧，我哋有幾樣嘢提一提大家嘅。就有位觀眾咧，就即係買咗阿博士個投咗阿博士嗰個樽啦。我讀一讀俾大家聽啊。台長郭博士你好，我就是之前買了膠樽的戇鳩仔。點解要整戇鳩仔？想問下我用咗佢個嚟種富貴竹，由才種瑤水的第一天到依家入面啲水都冇蒸發過，但同一位置我都放咗好幾個盆栽，水都換咗幾次，但係呢個膠樽嘅水從來未換過水，好奇怪。By the way，我用 PayMe 之前唔好咒鳩我有水變冇水，點解水唔蒸發嘅？空氣有水啊嘛，啊！但係其他係蒸發咗，點解？唔係你唔知可以攞空氣有水嘅咩？嗯。呢個咧係少少個個人都得嘅，但係爭在你嗰個能量去到邊度。因為嗰個樽咧，我係用咗我本身嘅意念嘅力咧，係加持咗喺度，一定比普通唔同。但係我哋呢啲咧非常小兒科，同我師傅比較咧就蚊比同牛比。點解咧？我師傅當年去到三藩市，如果大家網友識得三藩市華青幫啲人，或者識得華青幫三藩市嗰啲老華僑咧，一定知嗰件事。嗯。去完個第幾度咧，臨走擺低件嘢喺度，你唔好喐，有佢擺度啦咁。一個禮拜後咧，我師傅離開咗三藩市咧，火燭，啲火咧由地下燒上去。去到佢3樓咧，砰一聲跳咗上5樓，好多人睇住，笑容無損。我哋真係功夫啦，我哋呢一雕蟲小技。但係你攞到我嘢喺手咧，一定有嗰個加持力。乜嘢加持力咧？唔講得俾你聽，不可説。只要你個心善咧，就對你有增上緣嘅。好嘛？如果呢個網友你有興趣讓翻轉頭嘅，我哋雙倍價錢收翻，揾小姐得啦，同我俾錢佢。嗯。嗱咁啊，最快升水啦，1賠1啦。1賠1。嚇！你好撚講買馬啊？呢啲唔好擴大嚟講啊，因為人體好多潛能嘅，大家未知嘅。嗯。即係每個人都有嘅。每個人都有嘅。嗯。即係只不過你自己唔知啫。你唔知啫。嗯。各眾生皆有佛性嘛。即係眾生皆有佛力，你諗唔諗動物？你果自己發電都得啊！有電都發電。啲魚啊，電馬啊嘛，咪咯，電死你得，電死你都得。嗰啲動物啊，對眼啊靚過你啊，篤尿都仲犀利啊！鹿啊，唔係嚇。啊，我記得係邊個睇先？我哋古代咧，如果遇到嗰啲萬馬狂奔衝埋嚟咧，你點樣停到佢啊？所以古代嘅人咧，就得啲老虎屎喺身嘅，知唔知啊？一灑出去，哇！啲馬一離遠聞緊咗老虎屎啊！屌你啦，冇個個散喺過嚟走㗎。哦 ，OK， 知唔知啊？嗱，呢啲真係好少人知㗎呢啲。但係老虎好奇怪喎，但係佢老虎同老鼠都好怪嘅喎，唔理你大細都叫老虎嘅。又冇叫亂虎嘅，你會唔會見隻 BB 仔嘅老虎仔話叫亂唔會，唔係講你咩先啊？都係佢叫老虎，一係叫老鼠嘅。世間係好古怪嘅。但係非常深奧。如果講嗰啲鳥類咧，嗰啲特異功能仲犀利，特別貓頭鷹。
嚟到你身邊啄你，你先知啊！屌你咁啊，即係當到針呢一鑊咁樣樣，去撚到屌你啦，唔好爆撚咗閘啦，你先知撚到。屌咧，佢真係搞貓頭鷹遊戲，係咪？厲害啊！侵哥佢哋呢一個部署，梗唔係佢叻啦。身邊啲人啲謀神啦。嗱，另外提一提啦，就係阿博士原來之前咧就同呢個北京電視台合作，就有作文比賽喎。難㗎，因為天子腳下，係咪？咁啊嗰個播出嚟俾人睇下，聽下妹妹，咁啊大家慢慢聽下小弟啲工作。聽完先解下話啦。我唔知咩叫愛國，啊！大家聽下啦。但係呢個七色光係點解？聽下先啦，聽下先。開咗未啊？聽到未啊？唔播得㗎，因為個 YouTube 版權唔播得㗎，我哋嚇。我哋播得㗎。嚇？唔係，我哋喺 YouTube 播出嚟俾你睇啊。我哋就俾條 link 啦，俾條 link 大家睇啦嚇。而家呢度 show 出嚟嘅。呢個係我私人嘢，應該睇到㗎。佢好麻煩嘅，實搞到你。咁啊，整條 link 俾大家睇。link 嚟大家睇。嗰個緣起咧就係話嗰次好轟動㗎。因為個作文咧係啲小朋友寫完文章之後咧，我哋電視台請佢翻去做翻佢個故事嘅主角。由佢演繹翻出嚟。咁啊變咗啲家長咧，哇非常開心。另外啲獎品咧。就獎俾啲家長同埋啲老師嘅，就可以帶埋佢爸爸媽媽喺中國境內揀一個點去旅遊，全部費用由我俾嗰啲獎項啊。原來當年咧點解我會咁做咧？第一要令啲小朋友你嘅成就咧係你家長同老師教出嚟嘅。要感恩。要感恩。第二咧。因為中國喺個歷史上咧，當年新中國成立咧，啲人手分配唔平分，好多有下鄉，有啲係調動嘅。咁變咗好多咧，就同你家人咧失散咗幾十年，都冇見過嘅。咁佢咧就借我呢次攞獎咧，咁同埋細路仔咧去見到佢哋親人。因為你去到邊皮縣嗰啲地區咧，你都使1萬幾千噶嘛。仲有嗰陣3線建設啦，去到雲南啊啲貴州嗰啲費用咧由我贊助嘅。咁啊，我做咗好多年啊，咁啊，我哋政府咧就將呢個杯咧就叫兆明杯，不容易喎。要有寫咯，兆明杯啊，大佬。杯作文啊。我話做咗幾屆之後，就嚟到香港咧，就香港都曾經同我合作過一屆嘅，由嗰個教練啊。教練啊，好早咯。咁啊，我哋唔知咩叫愛國，係咪？但我就成新人咧，認為自己唔重要，一個國家咧最緊要有個傳承。啊，呢代唔好第二代好啦，一代望一代啦。但你唔可以淨係揾把口望，或者揾把口噏會好噶嘛。一定有個載體，有道具俾佢啊嘛。所以點解我哋咁注重嗰個科學啊，注重嗰個人民嘅文化咧喺中國？大家記得睇下條 link 啦，俾啲意見啦。如果你睇完條 link 有意見俾嘅，寫影評寫得好嘅，有翡翠獎品。有獎品。一定最少一個鐘送俾你。咁啊，博士呢位係你嚟噶嘛？呢個係我嚟嘅。呢個你嚟噶嘛？係啊。係啊。嗰陣時阿強惠做宣傳部長啊。後尾阿強惠做咗北京市委副書記兼公安部長喎。再後咧就去咗星海做省委書記喎，同我做完公安之後，所以你好中意我㗎。佢話：同阿郭先生冚家做完嘢就升官啦咁。徐懷成啦，呢個名字我都認識嘅。係啊，佢係中宣部啊，中央宣傳部嘅常務副部長。係啦，嗰日丁關軍做正部長嘛，丁關軍唔撚識做嘢㗎。係啊，咪點你㗎？佢做鐵路啊嘛，丁關軍好似。屌你咪識做嘢。你講鐵路咧，你知唔知一個常識啊？係啊。廣州鐵路局。唔好講咁遠先啦。你啲廣州鐵路局嗰個單位高撚過廣州市長㗎喎。鐵路賺錢啊嘛。唔係。唔係。個中央單位嚟嘅。通常一個局咧，佢又會管幾個站嘅，連接啦嘛，來去啊嘛。咁啊變咗當年廣州鐵路局咧，差唔多屬於副3級嘅單位嚟嘅。係咪因為佢戰略位置啊？係啦，冇錯，好多人唔知㗎。嗰啲叫屬於央企。
唔係國企，係央企哦，更加高檔，更加高級。央企同國企唔同，等而家你啲人成日講話你紅二代、官二代，究竟紅二代邊類人先叫紅二代咧？江澤民都唔係紅二代啊嘛。好啦，官二代係邊類咧？咁啊，邊啲人有資格入到係紅二代嘅範圍咧？呢個真係難分啦。條線喺邊度定咧？呢個第二節講講，因為好重要嘅問題啊，因為唔好俾人呃㗎，因為好多而家攞招搖撞騙㗎嚇。好啦，我哋首先要講講嗰個伊朗呢個即係事情先啦。咁伊朗嘅事情咧，我複述下，簡單複述下啦，就喺即係應該上個禮拜啦。咁大家聽到我哋做完節目嗰陣時，咪講話要即係談判喎，打鳩緊嘅屌！要談判喎，我早話打兩緊，俾2個禮拜啊嘛。係啊。咁啊，啲人以心為心，我唔知啊。嗰邊可能伊朗啲人都以為2個禮拜後先至打啦，唔係2日後啫。我點解會知道打緊咧？啲人就唔識睇嘢。我見英國喺喐派咗啲驅逐艦群過去，我知道美國同英國一定合作噶嘛。因為美國佬喐唔到。點解美國佬喐唔到咧？屌你有冇英國同你震場啊，大佬咁撚住中俄唔敢喐啊！知唔知啊？你唔睇到我哋中國派咗兩隻母艦一齊出去咩？哦，我明你意思啦。同一時間出去㗎，大佬。即係佢諗住，如果呢邊一打嚇，咪佢分身唔到，因為佢要計晒數嘅，計晒最壞嘅打算係會點？你中俄會幫拖啊嘛，以你幫拖。但係英國去咧。普京最撚叻，所以普京咧後尾公開講我哋嗰個戰略咧唔包括軍事，係你咯，好冇？即刻縮沙。知點解啊？係啊。嗱，我哋認屎認屁少少啦，因為我睇到英國喐，我跟住通知啲兄弟，俄羅斯嗰邊，我喂屌唔過喎，我屌你啦，你哋要考一考慮英國咧有啲。潛艇、核潛艇有核彈頭咧，係20小時往 duty 打開嘅，知唔知啊？唔係要搬㗎，整撚定晒㗎，係全天候啊，1年啦冇停㗎。我屌你乜去咗㗎啦？啲保護艦，你老母你喐咧，你首先你中先，唔係佢中你，唔係你想中啊！屌你啊！嗰啲，所以普京幾撚醒啊，真係。普京一講你老母，你中國邊個敢喐啊？係咪？你普京佢哋唔制嘅，個理由點解咧？喺個歷史上，普京同伊朗都係世仇嚟噶嘛，以前。係。其實伊朗最大仇家就係英國同俄羅斯，因為英國懟冧佢嗰個政府啊嘛。我講得啱唔啱先？之前1950幾年嗰時候。係咪啊？喺古代就俄羅斯，同伊朗世仇嚟嘅。我點望你個冚家鏟個核彈啊！所以佢梅德韋傑傑話佢屌你老母係亞洲俾啦又啱嘅，因為佢哋唔會俾核彈佢噶嘛。係，但係冇理由爆呢條料出嚟噶嘛，咁即係害人嘅，害 Q 人嘅。因為呢單嘢連帶多侵心都出聲㗎，係咪啊？佢出聲啊！佢提個 N 字咧，我哋就非常非常之憤怒嘅。個 N 字係 nuclear 啊嘛，係啊，呢單嘢係有多侵。好奇怪，佢出聲講嘅，佢出聲講粗口啲啊！係啊，佢又講粗口添啦嚇，即係你班友呢班，好似阿博士咁啊！你普京係屌你有乜嫌命長啊？咁樣講啊！佢哋兩個撚樣又屌鳩以色列同俄羅斯，你老母以色列同伊朗，你啲撚樣搞乜撚嘢咯？係嗱，其他細節我哋陣間先講啦。但係博士喺預告講咗啦，呢單事係好事嚟嘅。點好法咧？點好法咧？你睇到邊幾樣好事啊？第一樣嘢，咁啊炸完之後咪即刻停火咯，係咪啊？即刻大家就即係停一陣間先咯嚇。仲有咧？咁另外就而家其他國家靜晒喎，而家呢排中國都靜晒喎嚇。即係你冇嘈嘛？大咩聲啫？屌你有冇倒華士啤㗎？我同你晒冷俾你睇下，揭個底牌俾你睇啦，你咪跪低咯。但係我哋講嘅好事咧，就係另類嘅角度睇嘅。首先都係要尊敬同埋欣賞我哋過去嘅革命前輩鄧小平同志。佢屢次交代，叫我哋中國啲領導人咧，唔好同美國為敵，啱唔啱？真係有先見之明。
因為明知咧你係唔係一個人砌嘅，叫你韜光養晦，係咪啊？絕不當頭。啱唔啱啊？嗱，呢個我哋真係要尊敬呢個我哋近一個100年內中國呢個智者嚟嘅，交大千交大萬交大。啊，你同美國做朋友咧就有運行噶啦，係如果唔係咧你做乞衣咁樣樣嘛。咁而家大家睇到咯，你睇到人哋嗰個實力。但我哋再睇到係大好事咧，就係話，因為我哋國家好多啲奴才，好多啲公公，好多啲不學無術，亦都好多嗰啲斯文敗類，啊，爭走去托啲鞋友亂咁擦啲中央領導人鞋，擦撚到咧頭暈眼花，但係咧都好僥倖喺我哋中國共產黨領導下嘅解放軍嘅將領咧，都好多人都好心水清，因為打唔打得佢自己最撚清楚。但係而家唔係咁講法喎，有大陸有啲人講過個轉地彈，中國轉地彈勁過美國喎。咁你咪拎過出嚟試下咯，你講冇撚用啊！好啦，所以咧佢哋咧遲遲都唔敢輕舉妄動咧去發動戰爭嘅。所以而家呢次美國佬打一次咁漂亮嘅仗，咁漂亮嘅仗嘅時間咧，咁咪韓國又安全咗啦，金仔唔會亂咁喐啦。即係清晒啦，冇嘢講啊，冇嘢講。嗱，台灣咧又拖慢咗嗰個冇統過程嚇，冇嚟解放台灣。咁咪將嗰個以和為貴嘅目標咧行近一點啦。以和為貴係我一生人嘅目標嚟噶嘛，點解做到大家講揾食講揾水，就冇減咁多無撚嘅嘢？啊，呢個咪值得開心咯。嗯。但係我哋都睇到世界仲有班叻人喺度咧，仲理智嘅。佢冇傷你一個人喎，呢次最難部署㗎。呢個係啊，呢個係咪犀利啊？犀利，呢個好緊要。好難嘅。嗯，你自己又冇事，係啊，全身而回係咪啊？係啊，去完翻嚟你都唔知。係啊，嚇，唔係去完炸完你都唔知。係咯，嚇，係冇傷到一個人喎。嗯，好啦，調翻轉頭咧，佢伊朗後期再跌翻地下執扎沙。嗯。用啲導彈射你卡塔爾嗰啲美軍基地啊、多哈咁咧，佢又係冇傷到人喎。阿特朗普講：誒，多謝你事先通知啊。係啊，所以佢走晒，同埋嗰啲爛嘅軍事基地冇用嘅、荒廢嘅，咁啊做翻場 show，咁啊喺自己國內度嘈喧巴閉。嗱，我打撚完咧，佢哋係嗌和啦，咁而家和啦咁樣樣咯。係咪？係。好啊，但我哋睇呢場戰役咧係厲害嘅，佢連你嗰個黑月都用埋喎。因為佢個隱形戰機咧，如果你有月光最強項嗰日咧，效果冇咁好喎。黑月嚟㗎嗰日，夠你26啊。哦，呢隻嘢嚇。黑月嚟㗎。黑月嚟㗎。佢連個時辰揀埋，同埋揀星期五、第日禮拜六、禮拜咧，喺一般人心目中咧，班鬼佬咧，個夜晚就係蒲啦。星期六啊放假啦，就唔撚會諗住禮拜出兵噶嘛。好啦，咁你當心下邊班莫神咧，就揀翻我哋以前對德國啦。表面呃夠你話打嗰邊，後尾咪打第二個諾曼第登陸咯。放消息出嚟唔係打嗰度噶嘛。卡拉佢就係最短距離，即係理論上嗰度係最短距離嘅卡拉嗰度。希特拉都信㗎，所以嗰邊諾曼第冇防兵嘛。而家又係咁啦，但係佢呢次咧就奇怪啦，佢係部署咗一陣嘅，佢先行6隻隱形機，自己宣佈。所以逢係美國佬話俾你聽嘅嘢咧，我叫你啲人有冇信啊？點會咁樣好彩話俾你聽？佢宣佈6隻機咧去太平洋落班島，咁你對方咪喺度計數咯，咪跟緊住呢扎6隻機咯，追蹤佢嘅行蹤咯，啱唔啱啊？咁啊，注意力去撚咗度。誰不知佢咁樣過不美實，7隻 B2 經大西洋過啊嘛，大西洋過咧，但係佢哋厲害到邊度咧？不如你要加油喎，加油嗰啲機咧冇得隱形嘅喎。係啊，
我覺得啱唔啱？係呢個好緊要，呢個係博士提醒啊，係咪啊？啊呢隻機隱形，大家有啲冇隱你有形。冇隔幾次有啊，大佬？隔5、6次有起碼㗎。好啦，咁我哋一諗，喂，你中國俄羅斯個個及緊住，咁你中國人派咗嗰啲電子艦去咧就係側邊追蹤㗎嘛。好啦，咁你伊朗個防空系統、嗰雷達系統，你係咪及緊咗旗啊？嗰個話好似係國產嘅喎，聽講。喂，冇隱形嘅喎，嗰啲卡有機。係啊，係咪啊？嗱，呢個真係離撚來啦！佢點樣閃身？但我後期收撚到少少資訊咧，佢個干擾器好撚厲害。美國啊，差唔多成套干擾器。好啦，但我哋再蛛絲馬跡，點解我朋友賺好多錢咧？佢好係單完㗎啦，同埋會贏嘅。所以佢喺市場賺好多錢。好啦，跟住你一計，我一計數，英國出去，咦？點解即係配合啦？第二就係話你去到嗰個加油嘅時間，佢睇唔到，但臨到咧，以色列咧係乒乒乓乓，有一日咧狂炸啲基地咁啊！記得啊？係。知唔知啊？係炸鳩佢嗰啲伊朗嗰啲導彈基地啊、對空地啊、冚唪唥全部好撚密集嘅嗰一日，佢嗰啲 U2 機未到之前啊，做掩護呢個就係。同撚清場咗先。清場咗咧，咪佢用出咗8架戰機喎，美國有 F-16，有 F-35、F 都有嘅喎，成炸喎，所以炸有其他好撚多嘢嘅。好啦，另外佢仲有艦隊咧。嗱，佢戰斧式巡航導彈啦，再射撚咗30幾支導彈，射撚咗第三個佢嗰個核設施嘅。因為第一2個咧就最重嘅，第一個嗰個福咩薩啊？福多嗰個咧，福多係最大型㗎啦，90公尺，有離心機喺度嘅。係啊，即係佢做嗰個最中樞嘅離心機啊，嗰離心力嘅。做濃縮鈾嗰個儀器咧，就擺喺個第一個，所以佢嚴重炸佢嘅。好啦，但係我哋最犀利咧，佢哋嗰天眼測領度咧，由你風口嗰度入啊。因為你逢係地堡啊，你都要唞氣噶嘛。係要抽氣。係咪啊？咁同埋你有通道運啲嘢出去噶嘛。你啱唔啱先？嚇？係咪利撚害啊？頭先講錯，佢應該290尺啊，係啊，差唔多300啊，300尺。300，但係佢兩冚咪一冚60，第二冚咪到底咯。但係佢同你入風口嘅時間可以重心啲啊嘛，你冇咗啦嘛，有一風口落去，所以你計數計到呢一次呢個戰爭咧，係話而家超乎咗你普通人打嘅戰爭，打到咁大場戰役冇傷一兵一卒。自己全身而退，佢派7隻，有1隻咧準備做士啤嘅，佢6隻啊嘛，每個基地掟你2個，啱唔啱？你細識唔到咧，再後補多個啊嘛，所以佢第7隻做士啤噶嘛，犀利㗎。好啦，仲有蛛絲馬跡咧，如果我就唔明你俄羅斯、中國情報部、伊朗喺美國，我哋都睇到喎。突然間多咗披薩叫。呢個有新聞講，我自己都登咗呢段新聞出嚟。知唔知啊？國防部啊，叫晒披薩，一叫披薩即係話嗰晚人翻屋企啦。翻屋企啦，你叫咁樣多。我話如果你嗰啲009、007，你咪應該有警覺咧。係啊，係嘛？係啊，呢單新聞我都有鋪埋出嚟。我覺得啱唔啱啊？好啦，另外咧，佢係冇出嚟。禮拜5嗰晚咧冇出嚟潑酒喎。通常聽日放假啦嘛，禮拜6、禮拜5咪應該出嚟啊。出嚟 wet，出嚟 wet 冇喎。屌你乜錯都唔知你點收情報嘛。即係呢啲我哋好撚敏感㗎大佬。但我哋都係射撚咗句俾俄羅斯嗰邊啲兄弟講咩？屌唔過啊！英國佬仆撚咗喺度啊。屌你啦！佢哋真係冇撚亂蠢喐啊！
咁啊，博士即係話呢個即係咁嘅行動咧，由佢執行啦，以至即係佢嗰個軍事呢個老壓陣嘅技術係高過世界其他國家，高即係拋離咗其他世界地方。因為佢用嘅儀器咁精準，同埋佢最厲害咧係你哋啲國家做唔到咧，佢有以色列伏喺度幾十年嘅情報啊，即係話人哋埋藏咗嘅情報喺度。嗰啲特工咧，起碼超過20年以上嘅，先攞到咁撚精準嘅情報，係嘛？攞咗翻嚟仲要翻 check 啲情報準唔準確咧？啲位置，所以會整撚佢成扎啲將領喺埋一堆先攞撚咗命嘛，早一輪額記唔記得啊？係啊，嗱，阿博士講咧就新聞呢度啦。係啊。How are Papa John's Pizza search near the tip of social media？ 唔係講笑啊，大佬！叫晒 pizza 啊，呢度 pizza 嚟嘅，係因為。屌你又指啲咁嘅，屌你老母胡石像之流啊！屌你老母鳩噏啊咁啊！可能真係講打仗喎！屌你老母輸撚死你啊！嗱，阿博士講個梅吉爾傑夫就呢單嘢啦。係啊。就多個國家準備提供呢個核彈俾伊朗啊！呢條友你真係。屌你老母！即係實有中國粉啦！屌你老母！因為中國同伊朗係結盟兄弟嚟噶嘛，啱啊？唔係佢哋而家美國喺香港都炒咗間公司，話佢哋話即係同伊朗做生意啊嘛。同伊朗做生意有咩壞咧？我到而家都唔係好明。我哋特首有啲議員早兩成日話去中東，點解唔去伊朗咧？點解你唔去俄羅斯、伊朗咧？個個啲錢走出嚟噶嘛，俄羅斯走撚晒布吉喎，喺泰國買。點解唔嚟香港啊？你有冇點解你唔 call 佢嚟先？嗱，點解你唔 call 伊朗嚟先？係啊，伊朗好撚有錢嘅喎，係日日出成幾百萬桶石油喎，佢每一日啊嚇，因為佢話封鎖個費海峽咧，嗰度每一日咧出2000萬桶嘅石油，幾撚犀利？但伊朗佔緊咗幾成噶嘛？係咪又有錢咧？好撚多錢㗎，伊朗好撚富庶嘅國家，所以當咗親話嗱，而家你哋搞和平咧，你變咗個咧好撚富庶嘅幸福嘅國家啦，咁屌你少撚死你！阿浸我真係幽默，風騷嗰啲排風騷啊，風騷有料到啊嘛，係啊，但佢係厲害啊嘛，佢利用埋我哋嗰個日月星辰嘅時辰去打呢場仗啊嘛，揀咗黑日啊！佢哋即係嗰個部署好周詳嘅。呢個周詳亦都意味住佢唔係即興，唔係今日先諗住打。唔係，呢個有大數據。嚇。第二咧就佢哋嘅保密做得好。係啊，佢仲搞笑，我喺預告講嘛，先前咪爆咗話。即係打高爾夫球。係啊，爆咗喺嗰個呢啲 signal 嗰度漏晒料出嚟嘛。原來嗰單嘢可能係流嘅。係啊，點鳩你啊？點就點到你哋班友頭多零，而家呢單嘢完由頭到尾保密。係啊，由頭到尾。係啊，係我哋知少少書先買啫，所以我提醒啲兄弟賺錢咯。係咪沽空石油啊？因為石油冧價喎。係啊，冧價，石油冧價喎。即刻冧！我叫佢話喂，唔好啊，英國佬壓陣啊喺度。而且你北約都講啊，私底下同阿當聰講啊嘛，好高興今次你做呢壇嘢啊嘛。阿當聰咪 cap 咗圖出嚟，而家 show 俾大家睇咯。係嘛？北約啊！係啊，表面上唔係點出聲，但係實際上後邊拍晒手掌。佢哋有默契嘅。啊嗱，我第二個問題啊，博士。嗱，而家見到呢個霍木茲海峽啦，其實等於我哋喺馬來西亞個馬六甲嚟嘅，個好馬六甲我去過，好鬼窄嗰條，嗰粒封咗咧，哇！佢都馬來西亞海峽都唔附近32公里，我記得。係啊。好窄㗎嗰度，好窄。大家兩邊啲淺好淺水㗎嘛。俾佢行翻中間咧，好撚易撞。係啊，呢度封咗全世界冚家產㗎喎。唔會搞撚錯啦。歐美都唔係經嗰度過啲石油。沙地都唔俾你封一頭，都影撚響埋出口嘛。沙地有幾個國家啱唔啱啊？係咪先？因為你中國都唔撚俾佢封啦。梗係啦，嗱，撥狼布係咪？國務院唔係呢個國務卿羅貝奧都講話，促請中國阻止呢個伊朗關閉霍木茲海峽啊！即係開封啊！啊！佢想去封啊！美國啲石油咪貴咯，可以賣貴咯。好難嘅，逢係鬼佬講嘢咧，講一邊親嘅嘢要小心。正式嘢唔會講出口嘅。喺做唔你先知嘅，
即係我哋啊嘛，我哋都學咗好多嘢，唔撚講。我做緊到8、9幾個淨水地區，先至講下係咪？第一費要俾人妒忌，喂！我喺中國做成8萬，幫手做8萬幾個圖書館仔，有冇講？8萬幾個大佬，咁你有冇講出嚟？啲人都唔撚信。8萬幾個圖書館仔啊！我喺中國做，喺村圖書館。有冇講？講嚟打人，唔應該講㗎。嗰啲做陰德嘅事啊，當人啊，講做嘛？咁但係伊朗國會就講咗話要封喎，不過又仲要最高指示嚇，即係博取喎。唔係國會嗰個叫政客，政客咧佢做場 show 俾翻嗰啲國民睇，係嘛？咁你誒追究佢多撚餘，佢又講得明嘅，我哋通過咗㗎啦，但等個安全部門咧佢哋研究啦，咁咪就屌你咯喎！喂，封撚完之後屌你，咁自己都做乞衣喎，咁即係冇撚封啦。逢係呢啲咁嘅神教佬咧，全部鳩噏嘅。你諗下嗰占卦算命佬睇風水點啊，講乜柒嘢都模棱兩可個大佬，啱唔啱啊？講乜撚嘢都模棱兩可，等於律師都係，法官判詞都係㗎。佢中意判邊個贏又寫個咁樣寫咯，判你老母輸又有另外一套寫法咯。好撚煩嘅個世界。第三個問題啦，敲門內衣而家就傳咗喺地堡度，靠一個人去通訊外邊，有幾乎揾唔到佢。係啊，震過貓王啊！我話呢度有鬼都就死㗎啦。8幾啦都8幾啦。所以成日話要改革個宗教咁解嘛。咁你冇佢搞嗰啲乜原教旨主義，搞翻個宗教狂熱，攞緊曬啲人民嘅民脂民膏，自己係窮奢極侈嗰啲油佬，正仆街嚟一班，連阿國都唔做乜撚嘢啊！係啊，所以好撚殘忍個世界。咁啊啲世界人民要站起來啦，推翻啲神權啦。咁你講到推翻呢度咧，就以色列就話要推翻佢啦，咁啊仲有個拎翻個巴列王朝嘅太子出嚟啦。咁但係喂，而家呢個伊朗咁係咪真係要即係政權更迭，做唔做到，應唔應該做咧？兩件事兩個問題嚟喎，做唔做到同應唔應該做，因為做咗有後遺症喎。唔做一樣有後遺症，即係你唔做咧，就一定死緊。做咗咧，或者衰撚過而家，但咧你就有個機會咧，或者會好。好啦，但係如果你伊朗人係有咁嘅福氣，有個智者出嚟，我直情咧就西瓜靠大邊，我直就同你美國佬結盟，有撚掂，係咪？為咗人民嘅福祉啊，係嘛？又攬埋北約，係咪一齊玩？咁咪安樂咯。有保護傘嘛？如果我做伊朗人，我梗係叫佢哋咁樣做啦。係咪？加埋入北約，咁大家一齊玩咯。係咪？將嗰啲原教旨主義重新改撚過佢，學印尼咯，跟住印尼世俗化啲咯，呢啲教。馬來西亞都唔掂㗎，馬來西亞都嚴撚過印尼嘅。係咩？因為印尼係鄭和傳過去㗎嘛。即係唔當係真嘢。唔係，都係真嘅，但佢出嗰張咩？嗰張嗰張 shirt 啊，嗰張 shirt 啊，係。嗰張唔肯承認嘅。係啊。承認馬來西亞嘅啫。所以啲遊戲咧好難玩嘅，好難玩嘅。咁佢哋有佢命運啦。咁啊，除咗呢個伊朗之外，嗱喺側邊啦，俄羅斯點搞？中國點搞咧？嗱，中國最即係有關係嘅喎，因為中國投資咗喺伊朗嗰度有一帶一路喎。打撚埋咪好咯，嗰貪污嗰啲屌你乜唔會秋後算賬，屌你乜唔使做，最撚好啦，打撚埋，係咪？有啲叫斷路啊嘛，嗰啲人鐵路啊，睇下先，唔知早2年、9年開撚個節目之後，未再行過啦。3000公里啊！由中國一路去到伊朗啊？係啊，
咁犀利？係啊，真空就通咗車㗎，但係通一次啫嚇。嗯。佢通車之後冇行過啦，幾廿億㗎。咁佢又話嗰個咧係對嗰個一仆一碌嗰條死路咧係好撚重點㗎。伊朗喺嗰個古仔嚟講啊，喺個一帶嗰度嘅古仔嚟講啊，屌你有冇諗過我傻㗎？我搞撚住自己國內隔離左右啲國家和氣，中印和氣係咪？中越和氣係咪先？屌你乜做人搞撚掂自己內部先㗎嘛？係啲擦鞋仔，屌你乜點鳩習近平？屌你乜周圍去吹水，王毅個冚家產仲教鳩老細啫，扮戰狼！屌你老母！而家做咗個死狗啦，王毅！哼！堂堂外交部長搞撚到殘撚晒冇料，焗撚住屌你老母請個過氣嘅首相嚟吹水。你記得啊？英國啊！幾撚肉撚酸物撚突啊！呢個王毅呢隻咁嘅乞衣，你有冇係國家都冇運啊？請啲人做外交部長，係咪？中國點有能力打仗啊？啲包袱咁撚重，十幾億人要食飯，係咪啊？同埋你幾次美國表現出嗰個由嗰個統部署協調嗰個遠程嘅能力，你呢個事實上中國係好難跟得到喎呢樣嘢。打得都唔打啦，跟住嗰日打仗勞民傷財啊嘛，係咪先？冇得唔應該，以和為貴嘅一定要和為貴，同埋佢以和為貴咧，仲要喺自己中國內部執行先緊要。特別你中國共產黨本身嘅內部要以和為貴，係咪？由朝鬥爭鬥緊到黑。夏主任嚟到香港講鬥爭喎，呢次夏主任嚟到香港又講鬥爭喎。點鬥法啊？冇講點鬥法，講鬥爭喎。有冇講鬥爭啊？有兩個字有講到。佢唔講會死㗎嘛佢。但佢又講人權喎，香港話係咪？係啊。佢呢班友咧，夏寶龍呢一代嘅共產黨員咧，係走火入魔嘅。好撚慘㗎，喺度等死嘅啫嘛，佢哋係嘛？你話嗰啲雜老鬼幹部咪等死啊？有咩作為咧？係咪啊？好撚惆悵啊！係嗱，俄羅斯又點搞咧？阿博士，而家你見到呢壇嘢，俄羅斯反為會好啲，因為佢好靈活嘅。俄羅斯啊！俄羅斯反為會好啲，因為佢係有能力自保啊嘛。你中國連自保嘅能力都冇，你知唔知啊？中國冇啊，因為你覺得中國嗰個海防線長啊。係啊，自保能力冇啊。俄羅斯冇海防線，你打得嚟屌你冇有排同你搞，啱啱先咁多山區。係。中國危險㗎，如果你想習罵，所以我話唔習一罵就咁解。係嘛？咁啊，希望係真係咁諗啦。以色列又如何咧？咁打落去，一個咁細嘅國家打咁長嘅戰，咁多同咁多人打，佢慣咗㗎。同埋世界上嘅人亦都接吻受咗佢係咁嘅格。中東小霸王啊！呢個而家變咗。咁咪佢而家㗎嘛？即係大家已經接受咗佢係咁嘅。計個人口比例啊，伊朗9000萬啊，係啊，以色列可能1000萬，1000萬到我諗2000萬到啊，啊，未計海外啊。話計海外就唔得掂啦，如果計海外就另外另一條數嚟㗎。好多猶太人㗎，係啊，海外好多猶太人嘅，即係一個咁細嘅國家，哇！抽你一個咁大嘅即係伊斯蘭嚇嘅大國。世界係啊，佢係全民皆兵啊嘛。係啊。呢個分別唔同喎，以色列係全民皆兵，同埋個士氣咧好緊要，打仗真係要打士氣，加上佢哋富庶啦，
大家密密點加文，佢哋嗰啲研發嗰啲精準嘅武器又好完整，好注重嗰個情報嘅系統，交易程度亦都高啊！佢哋交易程度高啊！你厲害㗎！係啊！咁啊，博士嗱，簡單嚟講，你對跟住落嚟點啊？嗱，你係都不斷提啦，7月4號啦，因為呢個美國國慶，咁咪當日咧就喺美國嘅朋友嚇，如果係聽眾咧就自己執生啦嚇，多人地方唔好去啊嘛。而家開始佢哋都應該唔好周圍去啲熱鬧地方，冇咩益㗎嘛，係嘛？風流火勢。香港國慶，如果你中國政府嘅管理港澳小組嘅組長，但係可惜佢唔揸到主意嘛。呢次係可以大和解，真㗎。因為侵哥嗰啲撈家仔嚟㗎嘛，係咪？有着數得啦，你有着數俾佢得㗎啦。佢都希望佢喺個任內咧和和氣氣揾到錢大家。佢其實講佢唔中意打仗㗎，佢講明㗎啦，美國唔會出兵去其他地方度㗎嘛嚇。佢咧等於佢而家咧就係等於我哋60年代啲大佬家。大佬家點咧？鱷魚皮踩踭啊嘛。冇唔着襪嘅，係。唔着襪。踩踭喎鱷魚皮。我真係見到踩踭。着鱷魚皮鞋踩踭唔着襪，屌你！當勞侵就呢類啊，能放能收。因為佢做戲做得幾多好啊！又扮咗打 golf 嚇，話2個禮拜2日嚇，話2個禮拜跟住2日。唔係佢想打高爾夫球噶嘛嗰晚。係啊，咁梗係咁啦，每臨大事有正氣啊嘛。佢行開幾次㗎？call 撚曬嗰啲國防部長啊，啲喺度開會，參謀總長嗰啲啊。不過佢哋部署真係精準，部署精準。嗱，阿博士呢個又好奇怪喎！嗱，你記唔記得阿拜登嗰陣時候咧，喺阿富汗嗰度咧，哇！真係賴屎賴尿啊！即係俾人攻入嚟嗰陣時，又要落又要燒文件，又要嗰個駐阿富汗個領事館咧，一個轉頭一個部署咁精準，咁究竟嗰次係咪做戲？呢次先係堅嘅咧？呢個估唔到啊！因為美國佬啲嘢咧，好多嘢係做假象俾人睇嘅。會陰鳩你㗎嘛？如果你睇嗰次喺阿富汗佢撤走一次，你真係以為係佢唔掂啦，真係以為佢唔掂。所以佢哋係好出神入化㗎，玩呢套嘢，歷來都係㗎。佢最中意扮做錯嘢㗎。好難好興㗎，所以你唔好當佢真。你當佢真係做錯嘢，你就撞板。特別有人有啲嘢唔應該錯，佢都會錯咧，你就要小心。係咪？咁而家你等於你擁咗咁多中國人入去入邊又讀書又成，你估真係唔知咩？佢收你水啊嘛！跟住你嗰個國家入嚟揾鳩佢笨柒，佢唔知咩？佢又教你埋借埋錢俾你搞上次搞成佢給你幾多個錢啊？係啊，啱唔啱啊？係啊！屌你係好撚毒嘅。你計中計，你又以為揾到個着數，其實你又俾佢搞啫嘛！叫你老母做5支，你咪輸到撲街咯！係啊，係咪？俾你偷啲唔偷啲啊嘛！一揦撚住幾個龍頭，屌你乜唔俾你嘅？屌你乜一瞓醒教你跌鳩曬落嚟啦！嗰啲飛機，或者整完隻飛機都唔敢行。黐搞搞，屌你咪犀利！而家就好撚多，而家你逢係中國政府要小心，點解唔打得咧？而家場仗。第一，台灣係自己中國人，係唔撚應該打嘅，留翻下一代解決係好，乜撚都好。第二，你本身而家中國所用緊嘅武器，直接間接你都有美國嘅零件喺度，啱唔啱？包括啲航母，一定有佢啲零件喺度。就算你用嘅通訊設備。你偷撚咗啲嘢翻嚟咧，你都中招啊嘛！一撳掣嗰個企撚曬度㗎，我咪點你㗎？呢鬼佬嘢好撚毒啊，唔撚出聲啊！淨係你識走去放人射啊？係啊，人哋都識。屌你係咪？你估人哋係筍？唉！你一屌你係咪？佢哋都拿撚手啦，美國佬搞呢啲衰嘢。真係所以我哋係為撚咗我哋自己國家安全咧，即係要講多幾句，唔係講笑。
好撚陰㗎佢哋啲嘢，你睇陰撚到俄羅斯點解蘇聯解體啊，大佬？記唔記得啊？前車可鑑啊！你睇列根，屌你一個戲子佬上嚟啫，你估列根咁撚叻啊？佢後邊嗰班莫神犀利啊嘛，陰撚到你老母蘇聯解體，事實嚟喎。一個星戰計劃搞到你啦，即係跪低係咪啊？咪咯，屌你啊！乜你就喺度玩？所以鄧小平點咁撚犀利咧？我哋鄧小平伯伯啊，韜光養晦嚇，冇撚出頭，冇撚同美國人做敵人，係語重心長嘅，因為阿鄧公收好多情報噶嘛。梗係啦嚇。呢一節仲有一個問題啦。嗱，而家呢場仗咧，我自己講係中場休息嘅啫，跟住落嚟會唔會打多鑊咧？會攞鳩呢個神權佬命，斬到除根。但係呢啲攞命咧，係佢哋自己人攞佢命。係啊，唔使佢美國佬做，唔需要，咪先啊！以色列都唔需要出手，即係我嘅預計，因為佢哋個佈局應該係咁。哦，你自己爭取推撚翻個政權攞鳩咗命，咁咪開工。一定你嗰盤棋係咁行，咁啊最靚啊，係咪？唔使結怨。咁啊，差唔多一搞掂就中東嗰個就慢慢就穩定落。所以佢嗰啲內門引緊出嚟咧，就咁解。佢連身邊人多個都唔敢信啦，而家。一個人通訊啫，淨係你攞唔攞命咧？真係。梗係啦。原本就話嗰個總統就想同阿Donald Trump直接傾嘅，Donald Trump亦都肯，即係可以傾。但係揾唔到佢啊！係啊，個個都驚啊！揾唔到佢，攞唔到嗰個批准啊嘛！咁你係攞命，真係攞命呢啲咁嘅即係政治體制真係攞命。冇啊！佢由頭到尾都亂撚過亂世佳人㗎，由波斯到伊朗都係。係啊，亂撚足幾成千鳩幾，你睇冇撚過？我哋冇搞嚟搞去。唉，咁啊，下一節再搞。好，下一節再嚟啊！好，领导、各位来宾、观众朋友们，你们好！第2届赵明杯小学生作文电视大赛颁奖大会现在开始。我们这次作文比赛呢，历时6个月，题目呢是我的家庭，这是孩子们最熟悉的话题。他们从自己各自不同的视角，向我们展现了成百上千个家庭的真实风貌。这次比赛呢，我们一共收到了北京市以及外省市的参赛稿件，一共是1000多篇。经过由老师和专家组成的评委会的认真评选呢，最终是评出了1等奖5名、2等奖8名、3等奖21名以及纪念奖85名。这2次比赛呢，都得到了香港的郭兆明先生的大力支持和赞助。今天呢，郭先生就专程从香港来北京参加我们这次颁奖大会，让我们再一次用热烈的掌声欢迎他。下面让我们请中宣部常务副部长徐威成同志为郭兆明先生颁发荣誉证书。好，在这里呢，我们还要感谢今天来到现场的所有的来宾及领导，感谢大家对少年儿童广播电视事业的大力支持，谢谢你们。下面我们请孩子们为各位来宾献花。是挺苗条的吧？可爸爸1.78米，体重也有200多斤了。妈妈个头不高，也有100。